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抽呢一个新嘅机体啊，系啦，咁啊呢个机体咧就系79号，6月24号之前咧都仲有得抽嘅，就系新出嘅红迷网啦，系啱啱今日更新嘅，系时候想系时候抽一抽啦，系啦，咁我就储咗11张啦，咁我预计净系抽一次十抽嘅啫，十抽里面希望中到呢个红迷网啦，咁啊新机就系红迷网啦，同埋呢一只嘅图纸应该都系新机嚟嘅，咁啊其余嗰啲都系曾经见过嘅吓。咁我讲下呢个红迷网呢金图同埋银图咩分别喇。咁我据我观察呢咁佢原本都係有 BB 弹啦。金图但係就多呢一把嘅。呢一把三连发嘅一个嘅光速枪啦，三连发。咁佢唔同嘅地方淨係得呢一度嘅啫。其余嘅话都一样㗎啦。武器上都一样嘅啫。一样嘅。咁另外一隻就係呢一隻嘅00嘅一个嘅图纸机体啦，系啦，我唔知道其实劲唔劲，系啦，哦，咁啊睇落全部都系，咦唔系喎，佢有格斗喎，啊，暂时未知啊，系啦，如果可以嘅都抽埋啦，系希望抽到啦就抽埋佢啦，系啦，咁另外嗰三部咧就系曾经见过嘅，咁通常都好少会用啊，但系呢一部劲嘅，系啦，据我所知呢一部嘢系劲嘅，因为佢嗰啲枪咧都非常之强，全部都系 FA 嚟嘅，冇记错。系啊，齐射式 FA 啦 ，FA 真系连射咁解啦。啊，呢、這、一个就呢、這个系咩啊？光速枪喎、啊，呢、這个系呢、這个四连发。哦，应该系金图先有啊，光储器嗰、那个系啦。啊，金图先至会有个把光速啦。咁我之前就系用银图嘅，所以我都唔清楚。咁而另外嗰两只基本上都麻麻地嘅。唉，好，我哋即刻嚟啦，睇下十抽中唔中到红迷网。我要求好简单，只需要红迷网嘅银图啦，系啦，或者一隻图纸其实都足够啦。啊，呢两隻已经系够用㗎啦，已经系。好啦，我哋嚟啦，准备啦。十抽啦。3、2、1。要见到彩虹。冇。啊，咁基本上就靠努力睇下抽唔到红箱啦。抽到红箱就见到金图㗎啦。就你啦。Oh no。咩啦。挨一两隻图纸。唉，两隻图纸唔係吓嘛。红迷网喺度，但係借机嚟㗎。Oh no。仲有呢隻係嗰隻好高速嗰隻。Oh no， 全部吉姆啊，玩完啦。两隻图纸睇嚟係逼我想我用图纸多啲喎。不过图纸我自己都未用过㗎，係啦。啊，好啦。咁啊，抽完十抽。咁我再考虑睇下会唔会支持啦，会唔会支持好游戏啦。红迷网其实都好想试玩下，但係有图纸都可以先试咗图纸先嘅，再望下红迷网其实嗰个实用性喺边度，因为暂玩睇其实红迷网都几劲嘅，但係未实战过都好难知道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呢个影片嚟到先啦，我哋下次再见，拜拜。